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Candy 啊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咧係大圍嘅湖景花園，一個低密度嘅豪宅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總共咧係有分層係有5座嘅，洋房係有21座嘅，主打咧都係3房設計。咁今日介紹俾大家睇呢一個咧係2房嘅，個景觀咧亦都非常之靚啊。咁顧名思義，湖景花園啦，亦都望到湖景嘅。咁今日呢個單位咧係一個中層嘅單位啦。1071尺嘅2房1套嘅連儲物間，咁呢個單位咧一入大門口咧就係一個廳嚟嘅，廳呈長方形設計啦，擺位亦都非常之好擺啊！咁呢個位置咧可以做個飯廳啦，前邊係客廳嚟嘅。客廳其實我見到呢2個位其實擺2張梳化亦都可以㗎。景觀方面咧就非常之開揚，佢呢個位置非常之清靜啊！我而家喺呢個位置咧就聽到啲雀仔聲啦，前面就係湖景，同埋望到主要都係山景為主㗎。咁呢個單位咧全部都配備咗1個車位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做咗個開放式廚房設計，而家同大家去睇下。咁呢個位置咧係其實可以呢個位置用餐亦都可以㗎啦。咁呢邊就洗碗切菜啦，業主都做咗1欄嘅櫃啊，收納空間都非常充足。咁經過個走廊啫，就係第1間房啦。佢啲房咧開積都非常之闊落啊，同埋市正啦。擺 king size 床亦都做到3邊落床。景觀方面咧，亦都係望返山景為主嘅。咁我哋再嚟睇下個浴室啦。浴室呢個位置咧，做咗個企缸設計，有窗啦，係光廁嚟嘅。咁浴室嘅對面咧就係一個儲物房，或者可以做姐姐房亦都得㗎。最後同大家睇埋個主人套房啦。主人套房呢個位置咧，浴室呢邊咧保養都比較新淨，亦都係做咗個浴缸設計啦，有窗係光廁。主人房呢邊咧亦都非常之大啊！大家嚟睇下，擺 king size 床仲做到3邊落床添啊！景觀全部咧都係望返內園同埋山景為主嘅。大家又鍾唔鍾意呢個大圍嘅湖景花園1071尺2房1套嘅單位呢？記得點讚關注哦！